雖然我已經住咗加拿大，但係我仍然有留意政治嘅事情，香港發生近排嘅雨傘運動或者公民抗命，我都好留意，因為我媽咪都係因為6·4事件而移民到嚟加拿大。我都記得我好細個嗰時上過一次6·4遊行，有成150萬人上街，但係都阻止唔到6·4發生。所以其實好多人會覺得而家呢個雨傘運動或者革命咧、抗命咧係完全嘥氣嘅，係冇意義嘅。但係我覺得咧，有啲人如果佢真係為咗民主而出嚟瞓街犧牲好多嘢都冇問題嘅。其實好難講佢哋話佢哋做啲嘢係冇意義嘅，因為其實好多人都會做啲好多時都冇乜成果，或者唔計回報、唔計後果係點，佢哋都會作出一個好偉大嘅犧牲。好似我媽咁，佢會為佢屋企人作出好大嘅犧牲，因為為咗愛，唔係為咗民主，但係為咗愛，為咗屋企人，佢會嚟到加拿大做到好似一個勞工咁，都唔計較，放棄休閒嘅生活，放棄佢最愛嘅屋企人，自己一個人單獨去撐落去，真係好慘地撐落去。我媽咪就係咁嘅人，佢今年過咗世，其實我係好唔開心，但係我有時都會覺得佢好白痴，點解佢會做啲咁傻嘅犧牲，連自己生命都唔計較，做到好似隻牛咁？點解呢？因為佢好多時仔女根本就冇為佢付出咁多，又冇為佢關心咁多，又唔肯同樣地犧牲，好似佢唔肯犧牲，唔肯做任何嘢。點解佢仲要為咗呢啲咁嘅屋企人而犧牲，為咗咁嘅屋企人而撐落去呢？所以我有時我覺得媽做嘅嘢好傻，好似而家上街啲人佢哋做嘢都會好傻，因為你明知中央唔會睬你，明知呢個中央咁冷漠對你，你都仍然肯犧牲。但係如果係出自內心嘅話，你為咗愛或者為咗民主，為咗乜嘢都好，為咗你自己理想，如果你覺得有意義犧牲嘅話，其實我覺得呢樣嘢最重要嘅。係錯係啱，其實冇人可以講，係你自己先知道。但係當然會有好多人會覺得阻住條街唔啱啊，阻住人嚟揾食唔啱。咁我都同意個想法，因為每人價值觀唔同，你唔可以要人人都要接受你嘅犧牲。人哋可能覺得你中意死咪死，關我叉事。你阻住我揾食就唔啱啦，係咪？你阻住條街就唔啱。但係我想講就係，雖然我同意呢個想法嘅都，但係其實一個社會亂，一個社會有好多民怨，一個社會貧富懸殊，一個社會好似變成一個冇乜秩序，冇乜成日都有爭拗嘅社會，其實有原因嘅。好似一個屋企家嘈屋閉有原因嘅，係因為有啲屋企人唔肯真係團結，唔肯負責任。好似我媽講，如果一個喺屋企有一個人唔肯負責任嘅話咧，咁個家就會散嘅啦。好似一個社會咁，如果有一個政府，有一個封建嘅政府，或者一個唔聽人民，淨係識批評，淨係識為咗自己嘅權力，為咗自己嘅利益，唔理人民嘅政府咧，係會成個社會都會不停會有糾紛，會不停有好多人會好唔開心，會出嚟上街，或者會令到社會好多爭拗。其實矛頭要指係邊個咧？矛頭應該指係呢個政府，即係話呢個香港嘅政府同埋呢個中央係唔尊重，唔為民生着想。所以我都會覺得，如果一個家人如果係有啲咁嘅家人咧，唔為屋企人着想嘅話，但係口口聲聲仲話始終第一家人最尾始終都要團結。其實我有時覺得可能呢啲真係廢話嚟嘅啫。其實最重要啲人會口口聲聲話我哋都係中國人，我哋都係唔應該拗。其實嗰啲真係愛國家愛香港嘅人，佢哋係咪真係有付出過呢？好似一啲口口聲聲話自己屋企人，但係佢有冇關心過呢？有冇真係用心嚟誠意嚟同埋屋企人溝通過呢？有冇真係付出過犧牲過呢？如果佢冇嘅話，其實
有時啲屋企人要唔要都罷啦，係咪？所以我明白點解有啲人會移民嘅，係啱嘅，唔係錯嘅。但係有啲人又會留守喺香港，就算知道明知可能都冇結果嘅，唔會得到民主嘅，佢哋都會留守喺香港，佢哋都會繼續撐我。其實我都支持嘅。所以其實對錯錯，最錯嘅都係政府，都係中央，都係嗰啲唔理屋企人，淨係唔理屋企人，就算貧富懸殊，就算啲人揾唔到工作，就算啲人淨係有錢人話晒事都唔理嗰啲人，政府係嗰啲人先會係罪魁禍首。所以希望香港人知道邊個先係罪魁禍首，唔係淨係掛住自己打自己人，係咪？